47條喺個網頁入邊整一個表格，咁我哋可以設定邊啲屬性咧？首先頁邊呢個就冇得設定嘅，喺 Word 就可以設定個頁邊喺 HTML 嗰度咧，我哋係冇得設定嘅頁邊嘅。邊界，咁個表格嘅邊界係可以嘅，我哋用 border 啦咁可以整佢嘅1啊2啊或者0啊，有冇顯示啊或者幾粗啦嗰條邊界嗰條線。文字對齊喺個每一個儲存格入邊咧，我哋都可以用align等於嚟到去做個文字對齊嘅，所以咧就係2同3嘅，係 C 嘅。48子健咧就可以藉住下列兩個方法咧就下載檔案第一個透過 HTTP 直接咧就係下載，第二個咧就用點對點檔案 P2P 嘅檔案分享技術。咁如果用點對點嘅話咧，咁之前都講過啦，你裝咗一個點對點嘅軟件啦，然之後就將對方嗰個嘅 IP 位置打咗入去你個軟件嗰度，咁佢識到連接去嗰部嘅互聯網上面另外一部機啦。咁然之後咧，你咧就要打個賬戶啦，同埋個密碼咁然之後先至可以用嘅。咁有啲咧就係唔需要賬戶密碼嘅，直接就可以攞到嘅好啦，咁咧就 HTTP 係一個安全嘅通道，呢個 HTTP 係唔安全嘅除非用個 SSL 有個 S 嗰個加密咗先係安全啫。咁點解佢用 HTTP 咧，唔用呢個點對點咧 P2P 咧？唔需要特定軟件係啱嘅因為咧佢唔需要再裝。咁我哋常用嘅咧就好似有Foxy 啦，呢個都係嗰啲嘅。好啦，或者咧就佢個數據傳輸率較高，唔係嘅點對點咪會快啲嘅 ，HTTP 冇話到快到嘅相反係較為慢少少。好啦，使用方法2咧係非法，咁咧就點對點嗰個咧就唔係非法嘅，除非你咧就下載咗啲有版權嘅檔案咁好似一啲電影嗰啲咁先至非法啫，就咁純粹用點對點咧就唔係非法嘅。49咁小麗咧就用 HTML 啦，咁與嘅格式就並不是咧文本格式啦，而家就又係啦 HTML 咧就對文本格式啦，就整咗個檔案。咁點解咧？首先我哋睇下啦，文本格式不是跨平台，咁文本格式即係 TXT 咧純文字檔，呢個係跨平台嘅。即係話任何嘅操作系統或者啲軟件都一般都會支援到 TXT 嘅好啦，咁所以變咗咧第一個係錯嘅。第二個呢個檔案可以儲存超連結，咁喺 HTML 度咧你儲存咗個超連結，你一按落去咧就會即刻就會去開咗嗰個瀏覽器啦，然之後就揾到個網頁啦。咁喺 TXT 咧就唔得嘅TXT 就唔理你嘅，佢係純文字嘅啫，佢唔會當係一個超連結嘅。好啦。而咧就話開啟呢個檔案嘅時候咧可以顯示視像，咁如果你用 HTML 啦，即係網頁格式，如果入邊咧係有你擺一個短片落去嘅，咁佢咧開啟佢嘅時候咧，佢咧就會可以顯示到咧嗰啲嘅視像嗰啲嘅，咁但係喺文本格式你擺落去咧，就係開嗰個視像檔咧就唔會睇得到嘅所以2同3嘅就但係最主要就話文本格式唔係跨平台，呢個係錯嘅所以答案咧就係 C 嘅。50喺一個網頁入邊，如果我哋用下拉式表單，就唔用呢個文字框下拉式表單咁咧就有咩好處？好似呢度啦，香港美術博物館咁樣，我哋揀嚟呢度撳落去，咁就出咗呢個啦。你哋去揀咗之後咧，佢真正傳輸嘅時候咧，係即係排第幾1、2、3、4嘅啫。呢啲選項嗰度好啦，咁呢度用個下拉式表單減少輸入時間。當然啦，你撳一撳揀，同埋你用中文打咁長嘅字減少時間，呢個係啱嘅。減少錯誤都係嘅。容許輸入更多嘅文字。咁唔會因為咁樣咧，用個下拉式表單俾你輸入更多嘅文字嘅呢個冇關係，所以咧就係1同2嘅，因為文字框嗰度咧都可以輸入好多文字嘅。51題，某一個雲端運算嘅公司，咁佢咧就唔止提供呢個雲端儲存即係俾啲用戶咧就擺啲檔案喺上面啦。咁佢哋都將用戶嗰個嘅檔案咧設定為可以供離線使用，即係話唔上網咧
都可以做到嘅，可以用到嘅。好啦，有關呢個有咩好處咧？第一個，用戶能夠輕易咁刪除雲端嗰個嘅儲存，呢個唔關係啦嚇。離線就唔係俾你刪除用嘅。用戶能夠增加網絡嘅嗰個嘅頻寬，呢個唔會嘅。你用咗好似你屋企用10 Mbps 就10 Mbps 嘅啫嚇，唔會因為咁增加嘅。客戶能夠透過智能電話嚟去存取檔案，呢個係一個事實，但唔關離線嘅。客戶喺冇互聯網連接嘅時候都能夠編輯呢啲檔案，呢個咧就係提供咗離線嘅時候使用啦，都可以編輯得到嘅，所以答案係 D 嘅。咁即係話咧，佢離線使用嘅時候咧，咁當然咧擺咗喺雲端。當你揀離線嘅時候，呢個檔案咧亦都會下載咗落你部手機度啦，或者你部電腦度。咁然之後，就算冇互聯網連接嘅時候咧，你都喺你部電腦咧嚟到去編輯呢個檔案啦。所以佢提供呢個服務俾你嘅。52題，咁你見到呢度咧有個 hello 呢個字啦，跟住有張圖啦。咁佢 HTML 代碼係點咧？咁首先啦，我哋如果有個 HTML 代碼啦，係2先啱嘅啫，係 B 先啱。有 HTML 啦、斜 HTML 啦、開始同結束啦。咁然之後有個 head 嗰度啦，好明顯 head 嗰度係冇嘢嘅，所以 head 斜 head 係冇嘢啦。跟住啲全部喺晒 body 入邊嘅，所以有 body 啦。跟住就 hello world 啦咁咧就有呢個字啦。跟住咧就到呢度啦，有個IMG-SRC 啦，呢個咧就係顯示圖像嗰個嘅句子啦。咁然之後就斜 body 啦，咁所以答案咧係 B 嘅。其他嗰啲都係唔啱嘅嚇。咁你見到其他呢度就冇 HTML 開題啦。呢個咧用 text 嘅，我哋冇 text 呢個嘢嘅嚇。用 begin end 都係錯嘅。呢個係寫 program 嘅啫。53條。好啦，我哋喺個網頁嗰度去編輯個字形嘅顏色。咁我哋有紅綠藍啦。紅綠藍咧都分別咧有2、5、6隻色嘅。所以夾埋乘埋佢嘅應該係，所以答案係 A 嘅。每一個都有2、5、5、6隻色嘅。54題，志明喺屋企咧就睇嗰個嘅串流傳輸啦，睇個視像廣播，即係睇 YouTube 嗰啲啦。咁佢發現咧就係唔流暢喎。咁點解咧？視像嘅廣播長度長，即係嗰條片好長，呢個唔關係嘅。接達個方式啦，可能會唔穩定啦。你用 WiFi 連接啊，還是係點樣連接咧？會唔會出面打風落雨咧？呢個會有影響嘅。同埋互聯網嗰個連接嘅頻寬啊，你要用幾多 Mbps 上網咧？係咪？呢個都有影響嘅，所以答案2同3嘅，就唔關嗰條片佢本身咧就有幾長嘅。55，好啦，政府嗰個嘅加 WiFi 啦就係免費上網啦。咁呢個咧就係有非加密同埋加密兩種模式嘅。咁市民咧就要喺特定地點啱嘅，可能大會堂啊、圖書館啦呢個係啱嘅。市民咧就唔能夠透過非加密嚟到去連接呢個網上銀行嘅。咁佢可以揀嘅，不過你好容易俾人攞到你啲密碼咯。第3，市民咧就可以透過加密咧就來阻隔呢個嘅電腦病毒，呢個係阻隔唔到嘅。電腦病毒就唔係話用嗰個加密嚟到做嘅。市民咧就可以透過呢個嘅加 WiFi 啦，優先訂政府嘅康樂設施，呢個都唔係嘅，冇優先呢樣嘢嘅。所以咧就係 A 嘅啫。56，喺網頁度加一啲表格，咁邊個唔係表格嘅設定？你可以表格係幾多乘幾多格，數量係嘅。儲存格入邊嘅公式呢個冇㗎嚇，呢個唔係 Excel 先有入邊嘅公式。咁你喺網頁嗰度就冇嘅，顏色有嘅，闊度都有嘅，所以 B 唔啱嘅。57題。57題嗰度咧，邊啲係網頁嘅？嗱，我見到呢度咧就個網頁有 Hello 呢個字啦就係 Hello 嘅啫。咁咧就係冇個 title 嘅。咁邊個係佢個曲咧？咁我哋睇睇啦，有大嘅答案。有 HTML 啦，斜 HTML 啦。咁然之後咧就 head 斜 head 啦。因為佢 head 嗰度冇嘢啦。跟住 body， 跟住 Hello 啦。跟住再斜 body 啦。咁 A 係啱嘅。咁 B 用 program 嗰個字就唔啱啦。D 嗰度用 program 嘅字都唔啱。好啦，咁咧 C 嗰度咧有明嗰個字，明斜明嘅都係唔啱嘅，所以答案係 A 嘅。